全款70零萬，首付3萬，你就可以上車坦洲嘅呢一度嘅精裝4房喎。嗱，而且你睇下個小區門面幾咁大氣，嚟我哋再入去呢個園林睇下先，好靚仔喎！你估唔到咧，咁嘅銀碼都可以俾到咁樣嘅質量同埋個檔次你喎。你睇下，依家嘅綠化都已經做到好多啦，同埋佢呢度啲樓啊都起得好快啊！你睇下全部拆晒棚啦，之前我哋嚟拍嗰陣時咧，都封住綠棚嘅，依家我哋賣緊就已經後面噶啦。嚟，我哋再上樓去睇下先。嗱，咁呢一個咧就係108方嘅4房2衛嘅設計嚟嘅，而且咧呢度淨係精裝交樓俾你噶喎。你睇到嘅鞋櫃啊，一入嚟都係會有噶，同埋咧呢度係做咗一個創意樣板間，即係將呢個廚房嘅2埲牆剝咗，你亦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做個開放式嘅。嗱，咁啊房間各方面咧都係四四正正，冇咩浪費嘅空間。你同埋你再睇下呢個戶型，我覺得真係好鬼過分嘅，你睇個陽台居然有咁大咁長喎，係咪好正咧？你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封起身，超舒服。依家咧好多人中意啲大橫廳嘅設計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咧你可以睇電視或者睇電影嗰陣時咧，你放大佢，你個梳化往後褪或者往前都話超舒服啊！嗱，呢個主人房嘅話咧，仲會有個套位啦，同埋你可以好似佢咁樣做個衣帽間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小區門口亦都會有香港巴士直達嘅喎，同埋我哋如果去拱北口岸啊、港珠澳大橋口岸啊，大概都係10零20分鐘嘅咋。如果你中意去三武行嘅話咧，嚟7-8分鐘都可以到噶啦。嗱，咁靚仔嘅地段咁正，你覺得O唔 OK 先？